What？ 而家買樓仲要排隊？喂，臨時演員你又唔叫我？信譽天匯開賣啦！報紙講到啲人通宵排隊，我先信啊！嗱，我就係通宵排隊嗰啲人啦。而家呢，就係21號晚上8點51分，現場已經有10幾個人排緊隊啦。距離開賣仲有15個鐘。嗱，終於等到22號嘅凌晨啦。而家係1點，距離開賣仲有11個鐘頭，時間突然過得好慢啊！而家出邊嘅溫度係12度，嗱，呢度係半山嚟㗎，我諗得9到10度左右嘅啫，啲風吹埋嚟係真係凍㗎。而家去到3點啦，距離開賣仲有9個鐘頭，聽日就喺呢個位置衝入去㗎啦。而家係5點鐘，距離開賣仲有7個鐘頭，示範單位都係開好晒燈，等我哋聽日衝入去㗎啦。終於等到天光啦，距離開賣唔夠4個鐘頭，現場嘅人呢就越嚟越多。嗱，依家已經接近10點啦，仲有2個鐘頭就開波㗎啦，準備開賣啦。大家都開始自覺執翻自己帶嚟嘅物品，保持翻現場清潔。最後搞到下晝4點，終於都幫客人爭取到心儀嘅單位啦！恭喜晒，幫手下面點個關注先啦，拜拜。